哈魯完都要講下近況先喎。嗱，最近呢排當然要睇劇啦，大家有冇睇劇？有冇睇 ViuTV 嘅劇集？關定大家？關盡啊！好啦，咁啊呢排即係講真啦，除咗劇集啦，有好多節目都見到你啦。呢個忙碌嘅日子係嚟緊，其實都係似乎都忙喎。可唔可以講下嗰個行程安排近況？冇錯啊！啱啱就喺日本翻嚟啦，就喺嗰邊有個拍攝啦，咁希望盡快同大家可以公開俾大家聽啦，即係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一個機會啦，都真係見識咗好多嘢。跟住嚟緊咧，即係今日聽日就同大家見面啦，即係琴日就 KKBOX 啦，跟住嚟緊我都又要再離開香港啦，哇！係好多出國嘅機會，係啦，又要再拍啲嘢咁。即係嚟緊可以有好多異國 Eden 可以大家見到，大家期唔期待先？嗰個異國，哇！跟住咧就要籌備演唱會咯，籌備隻碟啦，係啊，咁所以呢排都真係幾忙碌。係，咁除咗有好多工作進行咧，知道你呢排咧都近來多咗好多創作，係，即係創作同拍攝又唔同啦。拍攝就係有一個團隊一齊去做啦，創作係多啲自己嘅output 嘅嘢嘅。咁我又想問啊，你創作嘅狀態係點嘅咧？即係通常你係會點樣進入一個創作嘅模式嘅自己？係咯，今年突然間開始咗寫歌呢樣嘢啦，跟住我覺得我寫歌都好睇心情，即係好睇 timing， 即係有試過可能要夾硬話，要講個 deadline 定唔知點就快啲試下坐低諗下作啦，但係都係會唔好成事。咁所以，但係如果突然間有啲諗法，跟住坐低，跟住又好認真、好專注喺度做一件事嘅話咧，就好似好快又逼到啲嘢出嚟。咁所以都突然出現嘅。係啊，都幾隨性嘅呢樣嘢。咁所以都係咯，繼續嘗試下啦，因為都係一個好新嘅嘗試，繼續摸索下。通常係喺邊度咧？喺屋企會易啲啊？喺屋企係屋企，係屋企嘅，係屋企。咁即係一個好 relax 嘅狀態。好 relax。會係着住睡衣啊，定係直頭唔着衫會易啲㗎？即係我有啲，即係我大約想知道個畫面咋。睇天氣啦。睇天氣係嘛？即係近嚟28.5度，大約係會點樣？少啲啦。哦，OK，都好 casual 嘅，即係有時就會去部琴前面寫兩下咁樣，跟住就會翻去張床度瞓覺咁樣。OK，咁啊，希望喺將來可以又會多啲見到 Eden 喺28.5度之下創作到嘅作品啦。好啊。咁跟住又會同你傾啲心情啲嘅問題啦。咁啊，見面制咁多 Miro 喺度，有冇一啲即係粉絲令到你感動嘅時刻咧？即係有冇一啲大家嘅相處係你好深刻嘅咧？可以分享下。咁當然絕對有啦。我諗可能我即係收到好多大家嘅，即係大家成日話我俾好多力量大家，但係其實大家都俾咗好多力量。即係大家都知我係網癮少年，即係其實我都真係睇好多大家寫嘅嘢，同埋可能好多時候而家嗰個 fresh。即係啲演算法咧都好易推到俾我嘅，成日都見到好多大家無論有啲咩事情或者表演之後，都見到好多大家嘅一啲 post 啊咁樣。咁同埋就算 DM 咁樣，其實我都成日會撳入去睇，跟住都會睇到大家打好多文字俾我啊，講好多嘢俾我啊。咁呢啲全部都係即係十分之 appreciate 啦，即係好多謝大家一直咁支持自己，同埋即係會。好似好 take care 我嘅感覺，咁所以當自己有啲時候可能好攰或者好frustrated 嘅時候，睇下呢啲嘅時候又會令到自己即係舒服啲，然後又再有力量去繼續行。咁所以呢啲係同埋可能就係每一次出席咩 event 都見到大家，即係呢啲都係好感動同埋好深刻嘅 moment。其實每一次大家對 Eden 文字上或者親身嘅支持都係一個好有溫度嘅鼓勵，再一次係俾掌聲，多謝你，多謝大家，多謝你哋。咁喺呢個時候，除咗多謝咧，都即係喺呢個場景 Miro 見面制面對面，有冇啲説話想同佢哋講嘅咧？咁當然有啦，都有嘅係咪？講咩好咧？Hi Miro。我想講嘅就係我覺得我哋嘅關係好特別咯，即係
所謂嘅，我覺得同一般粉絲，即係我諗唔止係我自己啦，即係我覺得我哋 Mirror 同大家關係同一般粉絲同偶像嘅關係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唔同嘅，即係大家好似睇住我大咁樣，即係一直見住我經歷唔同嘅嘢，有唔同嘅成長，做唔同嘅事情，一步一步咁樣去一路 build up 唔同嘅嘢，見到可能我有啲地方做得好咗，有啲地方可以再進步，見到我嘅個人嘅優點，見到我個人嘅缺點。但係可能最令我呢一年最深刻嘅感覺就係，大家真係令我明白乜嘢叫做無條件嘅愛啦。即係我覺得大家真係好愛我，而呢種愛係超乎常理，超乎係咯，即係正常人嘅認知，即係大家十分之包容我所有嘅事情，即係好愛我呢一個人，所以令到我都可以一直喺大家面前去展現我唔同嘅面貌、唔同嘅感受。咁所以我知道呢種愛係有幾難得，同埋有幾難先可以咁愛一個人，仲要我哋成日都隔住咁遠嘅距離，但係都令我好充分咁感受到你哋對我嘅愛，所以真係好多謝大家，好感謝大家咁愛我，亦都好感謝其他各位咁愛我哋 Mirror 嘅每一位，真係好誇張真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繼續陪住我行，我都可以繼續陪住大家行，然後繼續見證住我哋經歷每一個 moment， 即係我哋嘅人生仲有好長嘅時間，唔知道將來我哋會經歷啲咩，會去到一個咩嘅場合，一個咩嘅地步，會成長到去一個咩嘅情況都唔知。但係我覺得呢個正正都係我哋最特別、最有趣嘅一樣嘢，就係一齊去經歷呢啲所有嘅事情。咁所以我相信我哋而家經歷嘅所有嘢都係一個過程，我哋就一齊好好 enjoy 呢個旅程。多謝大家。